就住呢幾日即係大埔一個咁大型嘅一個火災嘅事件，我諗都引發咗好多香港人嘅難過啦，係都見到有好多即係災民面對喪親啊，經歷即係親人離開，咁所以今日都希望可以有一啲分享，讓無論係面對即係喪親嘅朋友，或者身邊有希望去關注呢一班朋友嘅需要嘅一啲人士，都可以多個參考。我諗所有喪親人士佢哋即係經歷親人離開，第一個佢哋經驗嘅一個狀況就係佢哋要去消化同埋去理解，或者去確認呢一個死亡嘅發生嚇。咁對於一啲突然離世嘅處境，同埋一啲可預計，譬如可能係病咗一段時間，或者係癌症呢一類嘅情況，有個好大嘅唔同係，如果一啲可預計，譬如病咗一段時間嗰啲情況咧，你會發覺好似嗰個死亡一個咁大嘅消息，好似斬開咗100嚿，每一次可能去探病，或者我同醫生傾個報告啊差咗喎，或者呢啲指數冇好轉喎，咁就好似咧每一次我去見證呢件事情嘅過程入面咧，我都好似逐步去消化、去接受、去確認呢啲唔好嘅消息，去到最後慢慢將成個消息去即係去面對同埋去即係承認咁樣樣。咁所以相對好似有個過程咁樣樣嚇。咁所以點解好多時候我哋會見到一啲家屬，如果係一個可預計嘅一啲死亡嘅時候咧，好似嗰個接受程度比較容易啲，係因為我哋有一個過程逐嚿去消化。咁但係突然死亡嘅情況就真係另外一個極端啦，就係一個咁大嘅消息係完全冇消化冇預備嘅情況底下，突然間好似要硬啃咁樣樣，咁你發覺哇真係啃唔落，真係消化唔到，真係即係接受唔到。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真實，亦都會見到而家好多嘅一啲朋友面對一個咁大嘅消息，真係好難接受。嗰個狀況係一個即係真係一個好真實，即係家屬會面對一個情況。其實我諗真係噏得出嘅情緒都有，尤其是我諗而家係一個咁突發，係一個咁危難嘅情況底下啦，我諗有好多嘅彷徨啦、不安啦、驚恐啦，尤其是即係面對一啲真係創傷性嘅一啲畫面，可能真係會有啲少少好似一啲即係急性嘅一啲創傷反應，可能真係會成日諗起個畫面啊，瞓得唔好啊，好彷徨無助啊咁嚇咁。再後期少少，可能完事個親人離開咗之後，亦都會有好多哀傷啊、思念啊，或者內疚啊，點解我救唔到佢啊？即係等等，即係我諗，即係基本上即係差唔多可以噏得出嘅情緒都會有嚇。不過我諗喺即係處理情緒嗰個過程入面，我亦都會見到咧，唔同人其實可能佢哋嗰個表達嗰個情緒嘅方式，或者處理情緒方式都唔同嚇。譬如我哋好典型，我哋會期望面對情緒，可能我哋會覺得啊，可以同佢傾偈啦，等佢表達出嚟啦，等佢抒發出嚟啦。的確係嘅，有一班朋友咧，佢哋好即係好我哋所謂直覺型嘅一份哀傷嘅處理，就係佢好自然咧就會去流露啲情緒，去喊出嚟啦，表達出嚟啦咁。咁呢個好即係好似我哋好典型見到好多女性都會咁樣去表達咁樣樣嚇。咁但係另一邊廂，你都會見到啲朋友咧，佢哋相對可能理性啦，相對可能佢哋想快速去解決問題啦。咁呢一類型咧，我哋喺文獻入面講咧，就叫做一類工具型嘅一啲哀傷嘅一啲處理。就係咩咧？就係佢哋唔習慣用表達情緒啊、傾偈啊呢一種分享感受嘅方式去處理哀傷。咁反而佢哋係傾向咧，就係透過思考、透過行動去處理個哀傷。嚇，咁所以可能對於呢班朋友嚟講，你走埋去問佢啊，你有咩感受啊？想唔想傾下？佢真係唔會想，亦都唔係佢哋嘅方式。尤其是咧，我諗現階段係一個咁危急、咁危難嘅狀況。其實我諗對於好多家屬嚟講，真係首要嘅佢哋嘅需要，未必係即係處理嗰個情緒，而係佢哋一個安穩嘅狀況嚇。咁所以我諗對於呢一班朋友嚟講，可能佢更加希望就係真係去揾原因啦，去睇下有冇啲咩可以去做啦，去解決眼前嘅問題啦等等。
咁所以我估我哋有時去接觸啲喪親家屬都要去睇返啦，佢可能佢嘅模式係邊種，適合佢嘅一個處理方式係點樣樣，而唔係每一個人我哋都覺得一定要去傾偈啊、表達情緒啊咁。反而對佢嚟講，可能你越要去用呢一種方式去處理嘅時候，可能對佢嚟講更加係令到感覺唔安全，或者佢更加會覺得你未必完全同佢同步或者理解佢嘅需要嚇。咁所以我估我哋最緊要就睇返家屬嗰個步伐同埋需要。